原來秦始皇有好多人都埃及妖后，咁點解會有咁多人都去埃及妖后咧？咁多人係秦始皇咧，世世經歷過嘅事咧，你個靈魂仔係會記得嘅，而都會有啲嘢係成為咗習慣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女巫偉偉，一個嚟自香港嘅女巫。大家好，我係主持人高樓啊，咁又翻到嚟我哋嘅節目啦。咁偉偉啊，咁我之前咧就去睇過一啲師傅啦，咁佢就話我前一世係和尚嚟嘅，所以我今世做事都好小心謹慎。咁其實係咪真係會咁嘅？咁佢講我嘅前世係真係我嘅上一世啊，定係我嘅前好多世？可能呢一世比較重要，所以佢同我講呢一世。好。咁關於前世嘅問題咧，我之前咧其實都拍過條片咧，有講解關於前世今生嘅一啲概念或者理論啦。咁條片我就放咗喺上面，大家都可以撳翻嚟睇。不過而家今日我哋就解答咗高伯嘅問題先啦。咁其實我哋咧係點都會咧去俾我哋嘅前世所影響嘅，因為其實我哋個靈魂咧就係借用唔同嘅軀殼啦，即係唔同嘅身體啦嚟到呢一個地球嗰度去經歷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咧你生生世世經歷過嘅事咧，你個靈魂仔係會記得嘅，而都會有啲嘢係成為咗習慣嘅。雖然你換咗個軀殼啫，咁但係你個靈魂仔冇換噶嘛。咁所以其實一啲前世嘅嘢咧，係絕對係影響緊我哋嘅今生嘅。好啦，咁好似頭先咧谷娜咁樣講到咧，究竟可能嗰個師傅見到你嘅前世啦，究竟其實佢可能係講緊你嘅邊一世咧？係前一世、上一世定好多世咧？其實我會咁講嘅，我哋咧人咧係有好多好多世嘅。咁好多世嘅時候咧，其實如果我哋要去睇翻我哋嘅前世今生咧，其實咧都係會偏向去睇翻啲咧對我哋真係有影響啦、重要或者啲課題未解決到嘅嗰啲類型嘅嘢，會去睇翻呢一啲為主。因為其實我哋唔會話去計話你上幾多世啊，即係上一世、上三世、上10世，我哋唔會咁樣去計嘅。因為其實喺一個靈魂嘅層面嚟講，時間都係非線性嘅。咁所以咧，當我哋去睇翻所謂我哋嘅前世嘅時候啦，其實都係會去揀翻一啲同我哋好相關，同我哋而家呢一刻相關嘅嘢去睇翻，從當中學習咁樣咯。哦，原來係咁。咁我見你有呢個服務，幫人哋睇到呢個前世今生啦。咁有啲咩人係會需要用呢一個服務嘅？其實咧你講起服務呢一部分咧，我係冇直接睇到個前世今生嘅服務嘅。不過喺呢一個女巫療癒明療之心入邊咧，係有機會出現呢一個睇到你前世今生嘅呢一個服務出現嘅。咁點解會咁樣去 set up 咧？因為其實好多人咧，以前好多人都會嚟揾我嘅時候咧，就好有目的咁樣就話要睇前世今生，即係一講就會講啦。咁但係其實前世呢樣嘢係咪話你想睇就去睇到嘅咧？又唔係嘅喎。如果係我哋想睇就睇到，咁點解我哋要飲嗰個忘川水嗰個環河湯？我哋乜都唔記得晒再嚟到咧？其實呢個機制都係一個幫我哋去放低以前嘅嘢，重新嚟過嘅機制啊嘛。咁所以有陣時咧，如果其實你睇到嘅前世其實你純粹好奇，但係其實根本上對你毫無幫助嘅話咧，有時睇完反而可能會影響到你嘅人生，即係你可能睇完好唔開心，然後就沉咗落去咁樣嘅。咁但係調翻轉咧，其實有啲嘅狀況咧，的確我哋可能係需要喺入前世去解開一啲嘅心結。咁而呢一個服務會出現嘅機率就係，可能你遇到一啲人生嘅事情，你真係覺得好困擾啦，然後你嚟揾我做明療之心，而咁啱可能呢一件事係真係同你前世有關，先會啟動呢一個被動嘅服務啦，就係咁。好啦，咁如果咁聽你講，咁你有冇啲好有趣嘅案例係喺呢個前世今生入邊，你聽完之後覺得好特別嘅，可以同觀眾分享下？咁咧，我有個客人嚟揾我啦，咁佢就好驚小動物嘅，應該正確啲嚟講係佢好厭惡小動物，由細到大都有個咁樣嘅情況。佢係講緊咧，佢可能喺街頭見到隻狗仔啦，嗰啲好細隻嗰啲狗仔啦，然後佢要喺街尾度跑走嘅。咁甚至咧，其實佢咧唔明白點解呢個世界上有動物嘅存在，佢係厭惡到呢個地步嘅。咁咧咁佢就因為點解佢要嚟揾我咧？就話說咧，佢嘅伴侶咧就堅持要養狗。咁結果因為呢一件事咧，佢哋咧就發生咗好大嘅爭執啦。咁所以佢就上嚟揾我去處理同伴侶嘅呢一個問題。咁喺嗰日當中咧，反而揾到翻嘅係點解佢會咁討厭、咁厭惡動物嘅呢一個前世嘅啲片段。咁話說咧，佢就係一個
以前就係嗰啲歐洲嘅貴族嚟啦，咁佢爸爸媽媽咧係好錫佢嘅，但係錫佢錫到咧就係好擔心佢會出去會有任何危險啊，所以就成日韞住佢喺屋企嗰度。咁雖然佢屋企好大好靚咁樣啦，咁但係冇人陪佢。咁佢爸爸媽媽咧就係咁買啲奇珍異獸啊，翻嚟去陪佢，諗住可以彌補到佢咁樣啦。咁但係對於佢嚟講，其實佢真正想要嘅係屋企人嘅陪伴啊，或者係想要有人可以同佢玩，而唔係啲動物。咁但係當佢成屋都係啲奇珍異獸嘅時候咧，佢慢慢就好厭惡呢啲動物啦，即係佢覺得喂，你揾呢啲動物嚟敷衍我啊，咁佢又將個唔好嘅情緒投射咗喺啲動物身上。咁所以到佢嗰一世，其實佢都係好孤獨咁樣去離世啦。咁佢就發咗個毒誓，佢就話啦：我以後都唔要再見到呢啲動物啦，我憎死佢哋啊咁樣。咁所以去到而家咧，佢就見到啲動物，佢都係咁樣嘅。直情咧係嗰次佢嚟揾我做諮詢嘅時候啦，佢唔係叫男朋友嗰隻狗叫狗，係叫嗰隻畜生嘅，即係佢用嗰個 wording 係嗰隻畜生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佢就冇惡意嘅，純粹係一個遺留咗落嚟嘅嘢啦。咁當日嘅服務我就帶領佢去睇翻佢自己呢一個往世啦。咁佢睇完之後咧，其實佢係釋懷咗嘅，因為原來其實佢個靈魂喺個課題入邊，佢係想真正咁樣去得到愛，而喺嗰一世佢父母用咗啲小動物去錯誤俾咗愛佢嘅時候，令到佢覺得好厭惡。而其實而家喺呢一個佢嗰個階段啦，佢就係要去學識用愛去包容呢啲事情。咁最後到而家咧，佢同我好開心同居啦，結婚添啦。咁嗰隻小狗狗咧，我都成日見到佢抱住影相。咁其實自從嗰一次嘅服務之後咧，佢都已經克服咗呢一個嘅問題。咁所以其實透過呢啲睇翻我哋嘅前世啦，可以幫助到我哋可能去釋懷一啲情緒或者一啲狀況。佢就係無厘啦間，總之一出世就好憎啲小動物，其實佢都唔知點解，甚至其實佢即係佢今世人啦，佢係冇話俾啲動物傷害過定係點樣。我問過佢嘅，即係你有冇俾狗咬過啊？或者你係咪俾啲動物襲擊過，所以你先咁咧？佢又話冇。總之由一出世開始，佢就覺得自己係好厭惡小動物。咁係啦，所以其實我哋去睇翻呢一啲嘅前世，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可能去解開一啲我哋與生俱來就覺得好驚嘅嘢。你唔知點解嘅，但係見到佢就驚。或者你就覺得我見到佢就好唔中意。如果有呢一啲情況嘅話咧，其實都可能有機會同我哋一啲靈魂仔仲記得嘅事會有關係咁樣咯。原來係咁。好，咁除咗屋企除咗同動物之間嘅關係啦，咁我想問下，咁我身邊嘅人可能家人朋友啊、爸爸媽媽，咁佢同我上一世係咪一定有一啲嘅關係嘅咧？其實你今世咧去遇到嘅人咧，都係有90%嘅機率咧，係同你之間係會有啲淵源喺度嘅。就係例如大家講到嘅啲前世嘅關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個靈魂仔咧，我哋係會約定咗，我就係嚟到你嘅人生嗰度咧，去彼此去學習或者彼此去經歷一啲嘅嘢啦。咁當我哋約定咗之後咧，其實可能未必一世就可以經歷到晒噶嘛，可能我哋就要好多好多世啦，或者以唔同嘅形式去經歷。咁我哋係約定咗噶嘛，咁所以咧咪就係咁翻嚟。你見咧我哋仲未完成我哋個契約啊，咁我哋就繼續去做呢一啲嘅事情咁樣咯。咁你有冇啲關於屋企人嘅案例，而係覺得有趣嘅可以分享下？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丈夫同佢嘅太太嘅故事。咁嚟揾我嗰個咧，其實就係個太太。咁個太太咧，一直其實佢都好想去獲取一個專業嘅資格啦，某一個職業嘅專業嘅資格啦。但係其實基本上佢考咗20年都好啦，佢都係得唔到呢個資格。每一次佢係真係去到佢考試嘅時候咧，總係有一啲好離奇嘅狀況發生，可能就會病啊，或者塞車啊，總之去唔到個市場，有各種嘅情形令到佢咁樣。即使佢準備好足夠都好啦，但係最後都係 pass 唔到嘅。咁佢就係因為呢個問題嚟去揾我啦。咁然後咧，其實喺去研究佢呢個個案嘅過程中咧，咁其實佢都有提及到佢老公咧，其實係一早已經係考咗呢個專業嘅資格啦，而且喺個行內入邊亦都係好有呢一個權威同埋專業性嘅。咁當時咧，佢就問我啦：喂，我前世係咪做錯啲咩，搞到我咁冇考試運咧？咁然後我就話：你唔好諗呢啲住先，我哋不如睇咗點樣你今世係可以真係令到你可以去成功咁樣去獲取翻呢樣嘢，完成翻你呢個人生目標啦。咁我哋就開完牌幫佢睇啦。
咁就講到喂，其實你要處理翻你同你老公嘅關係，有啲嘢你個心揞住咗喎。咁其實嗰刻咧，佢都有啲唔明，我明明想考試，咁其實同我老公有咩關係咧咁樣？咁去到幫佢做療愈嘅時候咧，我就見到一個佢前世嘅畫面啦。咁佢嘅前世嘅時候咧，呢一個女士咧，佢嘅爸爸咧係一個好叻嘅一個嗰啲領主嚟嘅。咁然後咧，佢即係呢個女士咧，就係呢個領主嘅心肝寶貝女嚟嘅。咁呢個領主咧，佢一直都好想幫佢個女女咧去揾一個如意郎君啦。咁但係阿女女又成日覺得，哇！我爸爸咁叻，應該所有男人都好似佢咁叻。但係咧，遇親嗰啲人咧，都冇佢爸爸咁叻喎。咁所以佢就拒絕咗好多個男士啦。直到佢爸爸過咗身之後，咁又得佢一個女，佢要去幫手去處理嗰啲屋企嗰啲事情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個心好孤獨嘅，即係佢覺得點解我永遠都揾唔到一個老公或者揾到一個人可以幫我，所有嘢都要我自己孭咧？點解冇一個人可以好似我爸爸咁叻咧？到最後咧，其實嗰一世咧，佢都係冇結到婚啦，都冇揾到佢中意嘅人啦。咁所以咧，佢去即係過身嘅時候，佢就放咗呢個怨念喺個心度，佢就覺得如果我有來世，我一定要揾到一個好似我爸爸咁叻嘅男人，要叻過好多嘅男人做我老公。咁所以其實去到今世嘅時候咧，的確佢揾到個好叻嘅老公。咁但係咧，佢咧又有少少好勝喎。去到今世嘅時候，佢成日有啲想咧，我都想可以同老公平排到啊咁樣。咁但係因為前世帶咗落嚟嘅意念就係佢嗰個叻過佢嘅人啊嘛。咁所以佢個靈魂就因為係咁發功阻止佢，你唔好考到，你考到你就會覺得老公冇咁叻㗎啦咁樣。咁直到佢係知道咗呢樣嘢之後咧，其實佢係釋懷咗嘅，即係佢知道原來老公叻唔叻，唔係咁樣去平衡或者唔係咁樣去比較嘅。咁而佢而家咧都再去準備緊呢一個考試啦，咁我都希望祝福佢順利啦咁樣。咁其實好多人都係聽完呢個自己嘅前世之後，佢就可以喺嗰件事邊度釋懷定係點樣？其實我會話咧，係見到翻我哋嘅前世啦，其實係有幾樣嘢嘅。點解佢會可以幫到我哋，或者點解其實咁多人會想去睇翻自己嘅前世咧？咁當然好多人都係出於好奇嘅，即係點都會諗翻前世係咩？但係我話去睇翻前世呢樣嘢咧，其實第一啦，好似頭先講到兩個案例入邊咧，其實都會釋懷咗佢哋一啲嘅嘢，甚至可能去揾多啲問題嘅源頭。其實我哋嘅課題點解我哋會一世又一世咁樣帶落嚟？因為我哋有啲嘅，我哋嘅心有啲嘅執念係未能解開。咁如果當你知道咗，原來係因為有呢啲古仔嘅時候，我知道咗嘅時候，就會突然間，原來有嘅原因，咁我個心就可以再次打開，等我去即係再用過另一個方式去選擇我呢一世要點樣做。所以我會話第一啦，當然係釋懷啦；第二可能去揾到一啲我哋不能解釋嘅嘢嘅一啲嘅源頭啦。同時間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透過呢個前世去學習喎，因為可能有啲事情。我前世我做錯咗啦，或者其實我做得唔啱，我先會帶咗個執念喺度噶嘛。咁我睇翻原來我前世係因為咁樣揀而揀錯咗，所以先要帶到今世。咁我今世知道，咁我唔咁樣揀啦。咁好啲咁樣去完成我哋嘅功課，完成我哋嘅課題咯。原來係咁。咁我成日都聽嗰啲人講咧，好似好多人前一世可能都係啲好出名嘅人，可能秦始皇啊嗰啲，其實真係會有咁多人有同一個劇本嘅咧。其實呢一個部分咧，係有呢個可能性嘅，即係可能你意思係講緊話有好多人都係秦始皇，有好多人都係埃及妖后，咁點解會有咁多人都係埃及妖后咧？咁多人係秦始皇咧？其實咧，我哋有一樣嘢叫做靈魂碎片啦。其實我哋呢一個個體啦，我哋個靈魂啦，開心得滯，唔開心得滯，都會甩啲碎片出嚟嘅。咁甩咗啲碎片出嚟嘅時候咧，咁我哋一路喺度經歷緊，咁有個缺口喺度噶嘛，咁終於揾啲嘢攝住先頂硬檔咁樣噶嘛。咁可能喺我哋嘅靈魂就一路行嘅時候咧，咁呢一個又執到阿秦始皇跌咗嘅其中一塊碎片，嗰個又執到阿秦始皇跌咗一塊碎片，咁就自己用住先。咁所以令到佢咧會有呢一啲嘅畫面或者記憶出現咗。但係其實呢啲碎片咧嚟到你嘅當中咧，唔係純粹話等你記得你係秦始皇喎，可能有啲嘢你係同阿秦始皇係個能量同頻咗，你先可以攝住噶嘛。因為你攝住嗰塊，你當一塊 puzzle 咁，你要攞嚟攝住嗰塊嘢，都要同你原本嗰嚿嘢係差唔多形狀，你先攝到落去噶嘛。咁你攝住咗嘅時候，其實你係要去
處理翻或者去解決翻呢一個課題咯。咁所以點解可能你會話啊？而家點解會有咁多人覺得自己係啲名人？其實係有呢個可能性嘅。不過當然啦，我會話另一個可能性就係大家有啲上頭啊，就覺得我要前世係啲好勁嘅人先好勁，係啦。但係其實更加重點係，就算你睇到自己前世係邊一個名人都好啦，其實個重點唔係你係邊個名人，而家呢一世嘅你係你啊嘛。反而你可以諗下，其實喺嗰段嘅記憶或者嗰塊碎片入邊，真正要你學習嘅係啲乜嘢咧？而唔係斟酌咗個位，我就係秦始皇咁樣。咁我就好好奇啦。咁既然咁多人想知道前世今生啦，咁如果嗰啲人自己喺屋企有冇辦法，可以有啲方法令到佢知道前世今生唔一定要揾你嘅？其實咧，我會話咧，就算你想知道前世今生，都真係唔一定要揾我嘅。點解我咁樣講咧？我哋咧要去忘記得晒呢啲事，然後重新嚟到係有原因嘅。好似我片頭咁講到，其實就係俾我哋 restart，放低以前嘅嘢，重新嚟過啊嘛。其實呢個係一個對我哋好嘅事嚟嘅，俾一個我哋洗禮嘅機會。咁但係咧，我會咁講嘅，當你真係需要透過知道翻前世嘅嘢去幫助你去解決今生嘅課題嘅時候咧，其實自然而然呢啲嘢就會浮現噶啦。可能例如你嘅夢境，或者可能你去翻某一個你以前去嘅地方，突然間有一啲畫面或者感覺出現翻。所以其實我會講嘅，你嘅前世今生咧，你係唔需要刻意去睇嘅，因為如果你個靈魂仔係要你記得呢件事係一定有原因嘅，佢係要你記得，可能係幫你去解決翻啲課題，或者去提醒翻你，喂，你記得啊，你之前都係咁樣過。咁所以調翻轉，我會話，如果你真係需要知道嘅話，其實你自然去到人生某個階段，你真係要搞嗰堆嘢嘅時候咧，總係有方法會讓你自然地知道，而唔係你無啦啦就話我好想知啊，就去揾人去知，反而其實咁樣係有機會害咗你。係啊，即係人唔係話次次都要知好多嘢噶嘛，你知好多嘢唔代表你勁咗噶嘛，就係咁樣咯。係咯，我都相信係咁樣嘅，因為我之前咧我都真係嘗試去問個師傅嘢，咁但係其實唔關前世今生事嘅。跟住但係佢無啦啦就可能我問我啲先人嗰啲嘢嘅啫，跟住佢無啦啦就講咗句我前世做乜嘅，咁所以可能真係呢樣嘢係唔使你自己去揾，佢自己會嚟揾。係咯，咁今日希望大家對呢個前世今生嘅了解多咗啊！咁如果有問題咧，亦都可以喺留言嗰度提出，咁我哋之後就會喺節目入邊解答你哋嘅問題。好啦，拜拜！記得 like、subscribe 仲有咩話？係 like、subscribe，仲有 share，係啦 share 我哋條片。好啊，多謝你哋，拜拜。